Hello， 大家好，我係史提芬。銀紙同埋性呢兩樣嘢咧，真係可以睇穿一個人嘅本質嘅喎。如果你唔記得咗人其實都係動物嘅話咧，咁你就永遠冇辦法理解真正嘅人性啦。動物最核心嘅本能咧，得兩樣嘢，就係生存同埋繁殖。咁放喺人身上就係銀紙同埋性啊嘛。咁啊，錢咧係生存嘅資源，性咧係繁殖嘅機會。呢兩樣嘢驅動嘅事情啊，多到你數都數唔晒。動物咧就好容易滿足嘅，但係咧佢唔知醜。咁人咧係怕醜，就永遠唔知道滿足。動物嘅慾望去到人嘅身上咧，就變成咗貪婪。今日同大家講翻幾句可能會令你背脊骨落嘅人性真相，早啲睇清楚咧，就會少啲蝕底噶啦。第一就係心軟嘅人通常都冇乜福氣嘅。男人心軟咧就成世窮，女人心軟咧就周身傷。心軟睇落去係善良係大方，但係其實底子裏咧係軟弱。係愚蠢，成日都去委屈自己成全人哋，欺善怕惡係人嘅本能啊嘛！你越係軟弱，人哋對你就越狠。你嘅善良可以免費，但係絕對唔可以 cheap， 要帶翻少少鋒芒喺度。第二，唔好俾下半身拖冧你成個人生。靚女咧的確冇錯，好養眼啊，但係實力先至養心啊嘛！你自己都未企穩嘅時候，如果連個褲浪入邊嘅慾望都管唔住，咁就唔好怪自己喺呢個社會處處受氣俾人玩啦。記住啦，任何可以帶俾你好大嘅快樂嘅嗰啲人或者事咧，背後都隱藏住同樣大嘅痛苦同埋風險。一時嘅上癮可能要成世去還㗎。第三，人性咧就係咁躁動㗎啦，越難到手嘅嘢咧就越係當佢寶喎。輕易得到嘅唔會俾珍惜㗎，你施展渾身解數先至得到嘅嘢咧，你就越係當佢珍寶。求之不得嘅嘢，永遠都係最正嘅，呢個就係人性。嗰啲得唔到嘅嘢，永遠都係心喐喐。呢個唔單止係慾望，仲係刻喺你骨裏邊嘅一種執念。第四，你個頭殼裏邊啊，裝住啲乜嘢，決定咗人哋點樣對你。有個木匠做咗3個桶，一個咧就裝屎，人人都會避開；一個咧就攞嚟裝水，大家都會用，咁一個咧係攞嚟裝酒，人人都當佢寶咁樣供奉。個桶係一樣嘅，但係裝嘅嘢唔同，命運就會差天共地啦。咁你個頭咧就係呢個木桶，人哋對你嘅態度唔係取決於你本身，而係取決於你呢度入邊同埋你身上有乜嘢價值。第五，好嘅説話聽一半，人心隔肚皮。好多人咧當面可以把你捧上天，背後咧就將你踩落泥。用你嘅時候真係好説話講到盡㗎。咁啊，到咗利益衝突嘅時候呢，壞事都會做到絕。今日佢可以連個心都挖出嚟俾你睇，咁第二日可能就可以頂你個肺。企得高嗰陣呢，仰望你嘅人好多，但係跌得慘嗰陣啊，踩你嘅人會更加多。利益喺度，關係就喺度；利益斷咗，關係就冇咗。唔好太天真，人心其實同個太陽一樣嘅，唔可以用對眼去望。第六，呢個世界上冇免費嘅幫拖，只有明碼實價嘅交換。如果乜嘢都可以任你攞嘅話，就冇人願意真係解決問題㗎啦。揾人幫手嘅時候咧，好處要俾到位，咁啊人哋口頭上客氣話唔使啦咁樣，你唔好慳喎。你唔要咧係你嘅事，我唔俾係我嘅事啊嘛。呢個社會免費就係最貴㗎啦，因為喺後邊往往會出現你俾唔起嘅代價。第七，信任呢樣嘢咧係要 hurt 嗰個人先至會明嘅。輕易相信人嘅話，都係嗰啲未俾人呃過嘅。嗱，你話啲火唔會辣手，係因為你未俾火燒過啊嘛。人有千變，心有千變，唔好乜嘢都講，唔好乜嘢都信，唔好高估你同任何人之間嘅關係。嗱，好緊要呢樣嘢，往往咧都係你最信任嘅嗰個人啊，佢教識你，千祈唔好信任何人。少啲睇人品，多啲睇對方手上有乜嘢籌碼，同埋佢實際做緊啲乜嘢。第八，人情係有用，但係價值先至係硬道理。你飲1000杯酒都飲唔出真心朋友，你萬般討好都換唔到對方嘅真心。交情同埋人情世故只能解決表面嘅問題，關鍵嘅本質係你有幾多價值。你有用，身邊都係好人；你冇用，冇人 care 你係邊個。唔好怪呢個世界太現實。因為由古到今咧，都係窮在鬧市無人問，富在深山就有緣親。第九，大家成年人啦，要識得收埋兩樣嘢，一樣咧係心事，第二樣係本事。嗱，心事講出嚟咧，就會變咗人哋把口入邊嗰啲八卦事；本事你 show 出嚟咧，就容易惹人妒忌，反而會傷到自己。真正嘅犀利唔係鋒芒不露，而係識得幾時收斂，內在有韌性，手上有底牌啊！第十，唔好迷信乜嘢聖人嗱，嗰啲咩千杯不醉，可能只係佢飲得未夠多；以德服人咧，可能係佢打唔贏人哋啫；見色不迷咧，可能佢係摸唔到啫嘛。
淡薄名利咧，又或者佢真係冇計。聖人咧，全部都係個書入邊嘅，你要先擁有過，先至有資格講放低；要經歷過，先至有資格講體淡。唔好聽埋嗰啲虛無縹緲嘅道理。我哋先將父母、愛人、細路嘅生活照顧好，比乜嘢都掂。第11，順住人性做事，逆住人性做人。成功嘅人咧，往往都係睇透而且係順應人性弱點嘅人嚟嘅。咁失敗嘅人咧，成日都會對人性有太天真嘅誤解。嗱，記住啦，講嘢要令到人哋舒服，做事要對自己有利，面子上要謙卑，落手要果斷。表達可以婉轉，但係決定一定要乾脆。應該示弱嘅時候就示弱，但係關鍵時刻一定要冷靜同埋果斷。第12，愛得太滿，物極必反。對任何人，無論係伴侶、仔女或者朋友，付出7分心力就可以噶啦。一定要留翻3分俾自己。愛得太滿就好似淋花咁樣，淋太多水啊，會浸爛啲根噶嘛。你過度付出喺對方嗰度咧，可能唔係甜蜜，反而係沉重嘅負擔同埋理所當然。而你自己咧，會喺呢種傾盡所有嘅過程裏邊，慢慢咁樣失去你嘅光彩，你會變得乾爭爭，好似冇乜邊界咁樣。本質上咧，係一種善意嘅控制同埋隱藏嘅交易，最終咧只會造成2樣嘢，就係會出現縱壞咗唔識感恩嘅人，同埋耗盡心力好殘嘅你。真正嘅愛咧，係彼此照顧，唔係一個人去燃燒自己，去溫暖一個袖手旁觀嘅人。第13，解決問題嘅關鍵咧，往往喺第2層嘅。嗱，通常一個人佢講嘅嘢、做嘅事，咁啊第1層咧係你聽到、見到嘅表面，而醒水嘅人咧，其實會習慣咁樣問多一句，就係問自己，佢真正嘅目的係乜嘢咧？件事對邊個最有利咧？例如個老細啊，突然間加嘢俾你做，咁啊第1層意思就係睇重你，第2層可能係呢單嘢咧好難搞，容易出錯，其他人唔想接。又例如有個老友成日喺你做決定嘅時候咧潑冷水俾你，咁啊第1層可能係為你好，第2層咧係可能佢接受唔到你變得比佢更加好。睇透呢第2層嘅動機咧，你先至可以捉住問題嘅要害，唔好俾情緒帶偏，亦都唔好俾表面呃到。呢一層嘅思考係你面對複雜人際關係同埋職場博弈嗰陣係最重要嘅防身術同埋透視眼。第14，你嘅時間用喺邊度，結果就喺邊度。你抱怨工資低，機會少，但係收工嗰陣嘅時間咧，你全部交俾手機同埋短暫嘅娛樂。你羨慕人哋身材好好啊，非常之正，咁你又從嚟都冇喺飲食上面克制過自己，亦都冇喺運動上面堅持過。唔好呃自己啦，你每1分鐘嘅選擇都係喺度為緊你將來嘅樣喺度投票嘅。時間就係呢個世界上最公平嘅裁判嚟㗎啦。你將時間擺向邊度，收成就喺邊度。你喺煲劇入邊流失嘅時間，佢唔會帶俾你升職加薪嘅技能；你喺焦慮入邊咧虛耗嘅時間，亦都唔會幫你塑造健康嘅身體。所謂嘅人生可以出貓，就只不過係厚積薄發。你而家見到人哋好威水咧，其實因為人哋好早啊就將時間啦專注咁樣投入喺正確嘅地方㗎啦。第15，所有嘅突然離開其實都係蓄謀已久嘅。嗱，關係結束啦，合作破裂啦，感情掟煲咧，好少係真係因為突然間發生咗一件事。你哋嗰個激烈嘅爭吵啦，嗰個最終嘅決定啦，往往係壓死呢個駱駝嘅最後一條稻草嚟嘅。真正嘅裂痕其實就喺無數次被忽略嘅瞬間裏邊出現咗㗎啦。嗱，嗰種不滿咧，其實就係喺你每一次分享喜悅嘅時候，人哋就成面敷衍咁樣；又或者喺你反覆表達需求嘅時候，人哋永遠唔當你一回事。仲有就係嗰啲唉算啦，講嚟都冇用啊嗰種沉默裏邊，同埋嗰啲唉下次啦、遲啲先啦嗰啲拖延裏邊。人心唔係一日變凍㗎，樹葉亦都唔係一日變黃。所有嗰啲大張旗鼓嘅離開都係試探，而真正嘅告別咧，佢往往係一個風和日麗、非常之正嘅一個下晝，咁啊着住一件普通嘅外套啦，出咗門之後就再都冇翻過嚟㗎啦。所以珍惜嗰啲願意為你嘈嘅人，因為講明咗佢哋仲在乎。當一切都靜落嚟嘅時候咧，關係就真係 game over 㗎啦。呢15條真相雖然聽起身咧好哽耳啊，但係真係血淋淋嘅現實。睇得明人性咧，唔係為咗我哋要學壞，而係為咗更加好咁樣保護自己，行得更加穩啊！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覺得有收穫嘅話，就俾翻一個讚同埋訂閱啦。我係史蒂芬，下次再見。